上集濟州地道遊帶你哋食過性價比好高嘅黑毛豬，今集繼續帶你哋跟韓國人玩盡濟州島，由去鮑魚餐廳開始，再去秋天必睇嘅粉袋草咖啡，同韓國人超中意去嘅冬甩店，再去食咁正嘅韓牛，打卡人氣爆燈嘅牧場，黃昏坐船出海玩。今次我哋會帶你住一間超靚嘅民宿，真係靚到唔捨得走啊！如果想好似韓國人咁玩盡濟州島，跟我哋出發就啱晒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有新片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啦。好啦，正式開始我哋喺濟州玩全日嘅行程。今日呢，我哋會繼續向西邊行，會先玩盡咗西線嘅景點，然後呢，聽日呢，我哋就會離開出發去南線噶啦。咁離開之前呢，我哋同停車場隔籬嘅馬仔講聲拜拜嚕，下次再見啦。第一站出發呢，就係西線嘅人氣地區崖月邑啊。咁呢度最出名呢，就係因為佢有一紮嘅海邊咖啡，咁我哋揀咗其中一間韓國人好中意去嘅咖啡介紹俾你哋。哇！呢度嘅海邊呢，真係一流啊，啲水嘅顏色靚到好似馬爾代夫咁啊！好啦，唔講咁多，我醫飽咗個肚先。今日第一餐呢，我哋要嚟食海鮮。咁呢一間呢，係專門食鮑魚嘅餐廳啦，而且佢價錢唔貴，絕對係抵食之選，都係我食完之後呢，覺得念念不忘之一嚟嘅。除咗我哋韓國嘅朋友介紹之外呢，其實呢一間餐廳呢，喺 Naver Map 都有4.48分，都係好受韓國人歡迎噶。呢間餐廳呢，仲好好客添，咁你嗌主食呢，佢就會送你一條烤嘅青魚。咁今次呢，我哋一共呢嗌咗3個主食，咁分別呢，就係海鮮鮑魚湯配飯啦，好足料嘅。下一個呢，就真係韓國人先識得點嘅，咁呢一個呢，係水拌海膽鮑魚刺身。仲嗌咗一個餐廳推介啦，就係鮑魚石鍋飯。其實我哋淨係嗌咗3個主食嘅，已經擺到成台都係餸喎，超級豐富啊！先講下呢個海鮮鮑魚湯，呢一個真係我心目中嘅 No.1。你睇下，成鍋都係滿滿嘅海鮮，佢有3隻鮑魚啦、蟹啦、海螺啦、蝦啦、青口啦，仲加埋啲菇菜做配搭，成鍋個鮮味真係十足。喺香港食呢，我諗呢一鍋起碼要去到200蚊，但喺呢度呢，價錢只係17,000 won，100蚊都唔使，超級抵啊！下一個我要搶閘講咗佢先，就係餐廳送俾我哋嘅燒青魚啊！唔好以為送就唔好食啊，其實餐廳呢將條魚燒到個皮脆脆地，入邊啲肉有夠嫩滑，好好食啊！呢一個呢，我相信好多人都唔知係咩嚟噶啦。咁呢一個呢，係水拌海膽鮑魚刺身，基本上呢應該得韓國人先會識嗌呢一樣嘢。佢入邊有啲鮑魚啦，同埋海膽刺身啦，咁再加咗啲蔬菜啊，少少麵條啊，再調咗個汁感。對我嚟講呢，就好似冰水撈咗刺身嘅沙律。咁反正我個韓國朋友話呢，呢一個係佢食過最好食嘅涼水盤啦。咁有興趣試新嘢嘅你就唔好錯過啦。最後我哋嗌埋餐廳推介之一，鮑魚石鍋飯。咁呢一個鍋飯呢，就係熱鍋現煮嘅，新鮮度十足。咁煮飯嘅時候呢，佢先慢慢加啲肉啊同埋湯汁落去啦，成鍋飯呢都充滿咗鮑魚淡淡嘅香味，真係好正啊！呢一間餐廳價錢唔貴，食物質素又好，真係好值得我哋推介俾你啊！食完飯呢，我哋就去海邊行下，睇下咁靚嘅海。呢一帶海邊呢，有好多 cafe 啦，其中有最出名嘅呢一間網紅店 Team Blow 啊。不過今日我哋就唔去 Team Blow 啦，因為咧佢比較遊客為主，我哋想去本地人都會去嘅 Randy's Donut 啊。咁佢咧就嚟自美國 LA 啦，1951年已經成立啦。咁點解佢全球爆紅呢？如果你有睇開 Marvel 都知道咧，Iron Man 2最後一幕嘅時候咧，Iron Man 坐喺個 Randy's Donut 上面食嘢，咁所以好多人都識得呢個 brand。亦都因為呢間 donut 真係非常之好味啦，甜度適中啦，所以非常之受到韓國人歡迎噶。哇！一入門口咧就完全係 donut 嘅香味啊，然後咧我哋就見到眼前有唔同款式嘅 donut 啦，已經即刻想食啦。咁今次咧我哋嗌咗呢一個椰子味啦、濟州限定嘅金味啦、新出嘅開心果味啦，同埋個朱古力脆片味啊。急不及待咧，就即刻想試下啦。咁其實仲有其他口味都好吸引啦。所以咧，如果你嚟到咧，一定有一個你中意嘅口味啊。咁我哋叫完之後咧，即刻上樓上用餐區同埋 cafe 啦。呢度咧可以飽覽住咁靚嘅海景，食住 donut， 飲住咖啡，真係好超啊！呢度嘅 donut 咧，全部都係現場手工即製啊，所以非常之鬆軟啦。咁我最中意咧就係左上角呢個椰子味啊，佢上面鋪滿晒椰絲啦。充滿住椰子嘅香味啊，完全唔覺得好甜啦。咁食起上嚟咧係有清新香味啦，非常之正啊。咁
咁除咗椰子味之外，仲有好多款啦，咁成20款咁多，所以咧有機會一定嚟試下噶。話咁快呢，我哋就嚟到呢度啦。門口聚集咗好多韓國人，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地方嚟嘅呢？其實呢一間呢係間 coffee shop 嚟嘅。咁到底有啲乜嘢可以平日都吸引到咁多韓國人嚟呢？原來呢度有一片呢秋天先會開得好靚嘅粉黛草花園啦。咁嚟濟州島呢，一定有一個行程呢係去睇花噶啦。咁秋天而家嘅時分呢，咁啱就係睇粉黛草嘅時候。咁呢個 coffee shop 門外嘅小山坡呢，就種咗好多粉黛草，真係超級靚啊！咁呢啲花田呢，真係唔係好多地方有噶咋，咁所以呢，就吸引咗好多人嚟呢度打卡同埋睇花啦。咁因為呢個 coffee shop 呢，其實喺個小山坡上面啦，咁你喺個 coffee shop 度望翻落去呢，就會見到我哋一陣會去嘅小羊牧場，見到啲草泥馬喺個大自然度好悠閒咁行，成個畫面真係好治癒啊！因為呢個花園呢，真係冇 shelter 噶，咁所以 coffee shop 呢都好貼心咁提供咗免費嘅粉紅色遮啦，俾你哋遮太陽同埋打卡用嘅。如果你都係秋天咁啱嚟到濟州島呢，就一定唔可以錯過呢個行程啦。之後我哋就嚟咗隔籬嗰個小羊俏恩牧場啦。咁頭先喺上面見到呢個牧場呢，就真係好大，同埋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啦，加上咁近呢，梗係要過嚟望下啦。呢度呢，最主要大家都係嚟睇黑鼻羊嘅。講個 fun fact 你知啦，其實我哋咩又有個 logo 嘅黑鼻羊就係嚟自呢度嘅羊啊。因為我哋真係好中意濟州，所以就揀咗佢成為我哋 logo 嘅主角啦。好啦，講翻呢個牧場，呢度嘅成人門票呢，就15,000 won，大概85蚊港紙，小朋友就10000 won，大概55蚊港紙啦。咁另外呢，我哋都買咗少少飼料呢，就想餵呢啲動物朋友嘅。咁你餵動物之前，記住睇下佢張單張，你啲動物朋友中意食啲咩啊？呢度嘅環境呢就好闊落嘅，咁啲動物朋友們呢就會喺唔同嘅分區嗰度等你哋。咁但係有啲性格溫順啲，好似綿羊仔嗰啲呢，就可以喺園區嗰度自由活動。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啊！呢啲羊羊都係好熱情嘅，而且仲要係好肚餓噶，佢會一路追住你唔走噶。然後我仲見到琴日食過佢嘅黑毛豬朋友啊！咁呢度嘅環境呢都係好乾淨嘅，基本上呢就冇乜臭味，都有啲正常嘅動物味嚟嘅啫。咁大家可以喺度玩得好開心啦，而且地方好大，玩1-2個鐘絕對冇問題啊！你哋嚟到就會好似我咁一路俾熱情嘅羊仔喺度追噶啦。終於咧就到咗草泥馬嘅區域啦。其實後邊咧成大片草原咧全部都係草泥馬嚟嘅，你哋可以好近距離咁同佢哋互動。你睇下佢哋個樣幾搞笑。然後仲見到好乖識聽英文 sit 嘅歌姬啊。到咗今日要嚟呢度嘅目的地啦，就係睇咁得意嘅黑鼻羊。咁入去入邊呢，你哋都可以攬下佢啊，同佢哋影下相咁樣嘅。但係要留意翻啊，你哋手上面嘅飼料呢係唔可以用嚟餵佢哋噶，佢哋有特別嘅糧食噶。咁呢啲黑鼻羊呢，原本就喺瑞士嚟嘅，咁佢哋嘅特色呢，就係黑鼻、黑耳同埋白毛，好 Q 啊！你睇下佢哋啲頭上面全部夾晒濟州金嗰啲夾噶，個樣仲呆呆地咁，好搞笑。咁呢啲羊呢，全部都係好溫順啦，唔會咬人嘅。最多咧都係用佢哋個濕鼻哥去頂你隻手，問你攞嘢食嘅啫。咁如果你哋想餵佢咧，都可以問啲工作人員攞啲黑鼻羊嘅飼料。咁然後你就會得到一紮羊羊攻擊你噶啦，好 Q 啊！總括嚟講咧，呢個牧場咧乾淨企理，環境都好舒服嘅，亦都有好多機會咧同啲動物好近距離接觸啊，攬下佢哋啊，同佢哋影下相咁。嚟呢度 enjoy 一下大自然嘅風光都好唔錯啊！你睇下啲羊仔幾百厭，最後將我個籃都整爛埋啊！終於到咗今日嘅重頭戲，就係黃昏出海追海豚啊！而家呢，我哋就嚟到最西邊嘅 M1971遊艇中心嗰度追海豚。我哋會坐遊艇出海大概50分鐘啦，一齊祝我哋好運啊！咁呢一個遊艇之旅呢，其實有唔同嘅時段選擇嘅。咁我哋就揀咗最容易睇到海豚嘅日落時間出發。咁當然啦，呢個都會係一個比較貴嘅時段，每人費用呢就350蚊港幣。咁其實呢個海豚遊呢就好受歡迎噶，所以建議大家呢提前喺網上預訂咗船票，咁就唔驚冇位啦。着咗救生衣就即刻出發啦！咁呢一個遊艇呢，所有位呢都可以坐或者企嘅，無論係船頭啦、甲板啦，甚至樓上嘅甲板都可以自由俾你坐。只係翻嚟嘅時候呢會拋啲，咁啊坐好呢就冇乜問題噶啦。小朋友嚟呢都 OK 嘅。
咁坐咗15分鐘咧，就會去到深海嘅位置，亦都係海豚嘅出沒點啊！睇海豚咧最正嘅地方咧，就係嗰種又緊張又期待嘅感覺啊！如果好容易俾你睇到咧，你就會覺得冇乜嘢啦，就係嗰種未知數喺等你睇到海豚嗰一刻就變得更加興奮同埋難忘啊！咦，係咪嗰度出現咗啦？係咪海豚已經游咗上水面啦？就喺嗰度啦，我已經見到啦，喺遠處咧已經有成20-30條嘅海豚咧游咗上水面啦！哇，今次我哋真係好好彩啊！估唔到咧出咗嚟冇耐咧，已經見到咁多海豚游咗出嚟同我哋打招呼啊！呢啲海豚咧非常之親人啊，所以通常有船嘅時候咧都有機會出現。今次咧我哋好好彩咧，見到成差唔多20-30隻嘅海豚咧係游上水面俾大家影相同埋拍片啊，真係好得意啊！估唔到咧今日我哋竟然可以睇到咁多海豚啊！好啦，睇完海豚咧，我哋都準備翻去食我哋今日嘅晚飯啦。落船之後咧，就啱啱去到日落嘅時間啦。你睇下呢度，真係完全冇遮冇擋，望住個大海，真係超級靚啊！所以建議翻大家咧嚟海豚遊嘅時候咧，都要睇翻日落嘅時間，安排翻你幾點上船同落船啦。玩咗一日咁攰，梗係要食翻餐好嘢啦！今晚咧，我哋就嚟呢度食韓牛啊！一入到去門口咧，已經見到好多名人嚟過，相信呢一間餐廳嘅質素咧都好有保證啊！咁到底呢一間餐廳有啲咩特別呢？其實佢就喺濟州島第一間，亦都係唯一一間咧專做濟州產嘅韓牛肋肉餐廳嚟噶。咁今次咧，我哋就揀咗呢個招牌嘅蒜香牛肋肉啦。咁係用咗30年嘅秘製傳統調味料同埋濟州產嘅大蒜去做成嘅。另一個咧就揀咗個每日限量嘅牛肋間橫夾膜肉。咁呢個橫夾膜肉咧都係被稱為最鮮嫩同埋牛肉味好濃嘅一個部位嚟噶，真係好期待啊！咁餐廳咧只會提供韓牛級別1加或者以上嘅牛肋肉去做食材啦。咁其實呢一個級別咧已經係韓牛之中第2高級嘅牛肉嚟噶啦，就好似日本嘅 A4 和牛咁樣啦。哇！我見到肉上面嗰啲雪花已經好想食啦。咁可能你會覺得好奇怪，點解啲牛肋肉係冇骨嘅呢？咁其實餐廳咧一早咧已經將啲骨咧係已經切晒啦，咁等大家食落咧都覺得好方便嘅。呢度都係用咗我最中意嘅炭爐嚟做燒肉噶。咁首先呢，我哋就食咗呢個冇調味嘅橫夾膜肉先啦。咁其實呢，橫夾膜肉簡單啲嚟講呢，就係牛肋骨側邊一塊好正嘅肉啦。佢嘅肉質呢係有適當嘅油花，又唔會太肥啦。食落口超級 juicy， 牛肉味又夠濃，真係太好食啦！呢個可能係我心目中嘅 No.1。然後咧就嚟食蒜香牛肋肉，咁啲牛肉咧燒過咗之後，呢啲油脂逼晒出嚟，再 mix 埋啲蒜嘅香味，加埋一齊食，真係好夾，超級好食啊！然後咧我哋仲嗌咗一個用咗20幾種香料啦，再加埋濟州大蒜做嘅咖喱飯，成個香味好突出，你哋真係要嚟試下。咁同大家總結下啦，呢一間餐廳係一定要嚟啊！用人均大概300零蚊咧，就食到咁高質嘅韓牛肉，超級抵食，性價比爆燈。最後咧，我哋就帶大家睇下今日住嘅民宿啊！呢間民宿叫做 Coco Tree 啦。咁我哋之後咧會將啲地址咧都擺翻喺 description，你可以 click 翻去睇下。如果你中意咧，都可以上翻 Airbnb 嗰度帶翻呢個酒店噶。然後咧，酒店出面咧有2-3個泊位啦，咁亦都方便你一家大細嚟呢度啦。咁我同大家介紹下呢度 Airbnb 啦。呢一度咧總共有3間屋啦。今晚我哋會住中間呢一間、第2間嘅。咁所以咧，其實唔會話非常之多人啦，亦都唔會話嘈啦。先同大家介紹下我哋今日住嘅2間屋仔啦。第一間屋仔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同埋廁所同埋客廳位置嘅。第2間屋咧就係我哋個溫泉屋啊。咁呢個地方咧就總共有1個客廳啦，2間房啦。咁客廳咧本身有附設 sofa 啦，同埋一個飯台啦。咁你可以買啲嘢翻嚟食啦，又或者咧用佢呢度提供嘅廚具咧去煮嘢食嘅。咁另外咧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你望到出面一片樹林啦。其實啲樹咧唔係普通嘅樹，全部都係金樹啊。咁就因為 off season 嚟啦，咁就所以金樹咧就仲未成熟，所以睇到佢金啦。如果你秋天嚟咧，就會見到一片靚嘅金樹景啦。如果你冬天嚟咧，就會見到一片雪景添啊。所以咧記得揀翻啱時間嚟呢度玩啊！咁屋嘅出面咧都有個花園仔啦，俾你可以坐低 relax 下，同朋友傾下偈啦。
另外咧，如果你住幾晚咧，呢度都可以俾你晾下衫啦。咁既然有得晾衫咧，當然都有個洗衣機俾你洗衫啦。另外咧，呢有個雙門雪櫃啦，亦都有個櫥櫃俾你啦。咁其實裏面有多士爐啊、咖啡機啊、即熱水機都有啦。咁所以咧，其實有個 Airbnb 非常之齊全嘅裝備啊。另外咧，你睇到 capsule 啦，仲有個澳雪綠嘅一個綠茶啦。咁聽日我哋都會去嗰度去品嚐啲茶葉嘅。咁我哋 common area 一紮會係咁嘅樣啦。咁咧其實好適合咧4個人嚟住啦。咁我介紹下2間睡房啦。咁第一間咧，呢間睡房有間雙人床啦，裏面咧就有個窗啦，咁啊俾你哋夜晚可以睇下星啦。然後房入面咧都有個智能嘅衣物護理機啦，佢會幫你除塵啦、殺菌啦、除臭啦，咁非常之好用噶。房入面咧都獨立設咗個廁所啦，咁你睇下呢一個廁所其實做到乾濕分離啦，非常之簡潔同埋乾淨啊。另一間房咧都係有一個雙人床啦，同埋一個廁所嘅。介紹完主要嘅生活區域之後咧，就介紹下頭先講嘅溫泉房啦。咁入去咧，其實有個溫泉嘅位置咧，就有晒凳俾你坐嘅。冬天嚟浸咧，一定別有一番風味啊！呢間屋咧都仲有一個 BBQ 松啦，有興趣咧都可以用噶。我哋濟州遊嘅第2日咧就到呢度為止啦。下禮拜咧我哋會繼續向南行啊，去到西歸浦又玩又食啊。所以如果你中意我哋系列咧，亦都想睇埋下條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一出片嘅時候你就收到通知噶啦。